收睇啊 TS 第16集，我係傑仔，我係阿賢，Simon，阿軒喺呢度，阿軒喺呢度，阿軒去咗日本旅行，去邊度啊？福岡。哦，福岡開咗 Palace 喎，大家知啊？咩叫 Palace？ 嗰個三角形嗰個牌子，係啦，嗰個嘢。但係嗰個唔關我哋事嘅，可以純粹睇睇嘅。OK，好。但係有樣嘢關事嘅，我喺佢係咪 Outlet 見到條 Jordan 4？哦，Waxman。哦，喺阿軒喺日本，我補翻張相啊，因為阿軒影出嚟嘅。喺日本 Outlet 見到福岡嘅日本 Outlet 見到 Jordan 4 Waxman 即係白石紋嘅 OG 做緊特價，咁就計翻港幣1400幾。我想買嘅1400幾就仲係特價咩？1699啊！嗰對貴嗰啲重料嘅嗰度好中意，但係我冇買唔到。如果美國唔係關稅嚟計，呢度係應該見唔到嘅賣晒。因為而家我哋如果走水貨，你翻，因為而家其實玩波鞋最多都係美國，咁你一翻美國加稅咪即刻入招。我講你唔好講啲衰嘢啦。好，嗱而家我哋咧就講，因為而家我哋而家拍緊片係10月嘅，咁10月31號咧美國有個節日比較豐盛啲，開心啲嘢叫咩名？多啲人玩。萬聖節係啦，就係萬聖節。Halloween 係 Halloween。咁今日我哋就係講Halloween 嘅主題嘅波鞋。咁啊，以前有睇過我哋或者去過我哋嘅 event 咧，都講過90幾次啊 Nike SB 賣鬼街啊，Jason 啊，係啦冇錯。我哋今日都係講佢，但係多一個嘉賓。有冇聽過一套戲入邊有個公仔叫 Good Guys 啊 ？Good Guys 未喎，係點樣㗎？可能聽過。我知 Good Guy 係 Hook Sky 啊，聽過。Hook Guy Chucky 嘅前身。係啦。Chucky 就隻公仔叫 Chucky。第一集佢製造隻公仔出嚟，跟住賣嗰陣時嗰隻嘢個盒係叫 Good Guy 嘅。哦，嗰個 box 裝住 Chucky， 佢唔係叫 Chucky 嘅。隻公仔啊，係啊，嚟㗎嘛，就知啦，蛙鬼回魂啊嘛。蛙鬼回魂啊，係啊，啱啱咪蛙鬼回魂咯。Good Guy，但係佢原本咧就係叫做呢隻 Supreme Crossover 度啫，但係佢 Supreme Crossover 隻嘢。係啊，似我屋企一盒喺度，咪係嘛？係咯，好似邊個 Hook Sky 咧咁樣。嗱，佢原本隻嘢係好和親㗎，叫 Good Guys Chucky， 好呢個應該知，冇流血㗎。係啦。Supreme 呢隻係。唔係 Supreme 有一隻嘅。Supreme 都有嘅。我細個有冇睇過先？有。好撚驚啊！細個。好撚驚。佢搭 lift 啊嘛，喺個 lift 度有三小朋友啊，嗰集係 Sugar Daddy。Supreme 嗰隻幾撚個人㗎？佢件衫功能衫係 Supreme 㗎。着住 Supreme。哦係喎，我真係唔知唔上你咁嘢喎。我今年係攞翻出嚟玩啊！你哋有冇睇新聞咧？即係認真嘅題外話，講 Chucky 呢個公仔咧，好似係2年前喺青馬大橋有單交通意外炒死咗個，好似係休班警，好似定係唔知咩啦。咁好彩啊！唔係咁唔好彩，炒死咗個人。嗰個人咧，快啲啊！嗰架車咧飛到公仔出嚟，就係 Chucky 個頭。哇！咁樣黐線！哇！屌！香港先新聞。香港好似 Benz 嚟嘅。 check 翻先。要查下先。好嗱，咁今日咧我哋講咧就係啱啱阿傑仔講啦，係咪攞翻佢出嚟講？係，我哋今日就係攞翻佢出嚟講啦。呢個就係開聲佢嘅 Colorway。係啦，等我張相 send 過呢邊俾大家放。你介紹。你揾幾張靚啲啊？嗱，咁呢一對鞋咧就係 Nike SB， 你覺得係咩桶嚟㗎？搣咯，冇錯，搣啊係咯。搣係好少嘅，唔係咯，係好少做嘅，同埋搣 cut 嘅樣好過人嘅，後面就冇得粒嘢嘅。搣 cut 係睇唔慣㗎。個肚我呢個係啦，咁我又冇着過嘅，係啦，咁呢個就係2010年嘅 unreleased sample， 但係就冇出到㗎啦。咁呢個就係冇出到㗎，原來。冇出到㗎。你又冇有呢啲啊？喂 ，sample 嚟㗎。即刻睇睇先。冇出㗎，冇正常途徑係冇嘅。哇！呢度出去唔夠痛咯喎，咁又係咯，佢冇着出去喺即係如果你係去啲 Complex Con 啊、Sneaker Con 啊，一着出去就跪晒喺度掹住耳仔拍影相咯。呢個就係 Chucky。咁咧，猛鬼街講咗90幾次啦。呢個2007啊，呢個2010年係啦。咁跟住呢個就係 Jason， 即係揸住把老牛皮嘅嗰個。咁啊，我哋講翻今年一次過就係3對啦。咁呢3對咧都係Nike SB 係為咗 Halloween 而做嘅鞋，咁啊最後都係冇出到嘅。咁啊分享翻啦。
認真呢對鞋咧。我想問下，其實一樣嘢，你點樣刮到個資訊翻嚟？佢係冇即係 unrelease 嘅咧？咁點樣？嗱，首先翻翻，如果你要計咧，而家就好容易啦，因為你一去 Google 度 search，一 search 就知個咩事。牌就係後期型，後期型係啦。咁咁啱啱你講嗰樣嘢咧，就係當而家到翻翻2007年先。嗱，咁2007年都有得上網㗎嘛？嗱，咁係上網嘅時候咧，嗱親歷其境啊，生仔冇屎忽，老豆斷雙腳。咁嗰時我已經有玩波鞋嘅。咁2007年嘅時候咧，呢一對鞋咧喺 eBay.com 係有得賣嘅。呢度係啦，大約我見到為數有10零20對，咩 size 都有嘅。嗱，咁大部分都係細碼。實係錢咧有冇？錢就大約係1000蚊內美金度啦。哦07年，靚 size 1000蚊，其他啲可能係7、8、9美金。喂，咁我都唔 out 啲啊！我嗰陣時買嗰陣時好似係1萬。係啦，咁呢對鞋最高峰嘅時候係大約20萬左右啦。咁而家咧波鞋市場比較就回落翻，大約係如果全新計係15,000至2萬蚊美金啦，即係12至16萬視乎 size。但係如果係12號、13號咧，20幾萬係有價有市。好有型啊！其實呢對鞋我覺得最有型啊，其中一對係啊。因為呢一對鞋你講好有型咧，我哋要講翻咧，因為有呢個世界好多人做 custom 改鞋，呢對鞋係最撚黐線、最撚多人改嘅，係啦，一代，我就記得一代。MS90。Jordan 要邊？Jordan One 係啊，風波實正啊！風波實改呢個嗰啲爛肉啊！係啊，仲有咩啊？講 Jason 唔係講 Jason 呢個 fit 唔係呢個係猛鬼街 Freddy 係啊，燈嗨改係啊，好多鞋都係改呢對鞋，要扮呢對鞋，即係等於某個國家啦，整容咧中意整范冰冰嘅，係個都係整佢嘅，但係你問佢係唔係？佢實話唔係嘅。佢話唔係范冰冰，係啊，唔係范冰冰。你係冰冰啊？但係即係啦，即係咁解啦，個個都要，仲要個個都要模仿佢嘅。係啊，咁啊，中唔中意因人而異啦，因為有啲一聽到10幾萬，跟住又憎㗎啦嘛，變 hater。你哋好似有着過我記得係嘛？有嗰陣時唔係太貴，都捨得着嘅。咁而家咧好貴啦。嗰陣時係結婚嗰陣時着嗰啲。咦？哦，影相。你哋繼續吹住水先，或者停一停先。我有對 photo 係可以影埋喎。哦，唔跟住轉頭呢度斬翻，再繼續播住咯。因為呢對仲有個前身㗎，我電話簿有。1、2、3，一陣。呢一對咧就係猛鬼街嘅前身，即係俗稱係一個 prototype sample 啦。咁咧啲血就係 hea 做嘅。Christmas。都但係個型好靚喎，呢對又。係。呢對嗱係咁樣樣嘅。咧就係嗰隻爪。嗱呢一個咧，呢個世上有出過嘅咧只有9號嘅啫，而呢一個咧就最細由7號到13號都有嘅。咁應該係好難先揾到嘅。大部分揾到都係9號嚟嘅，或者9號半嚟。小弟就係如果有一日9號半，有錢剩都可以揾到嘅。係有錢剩都揾到一對着嘅。好撚黐線！我第一次咋。呢個要影張相喎，呢個。第一次咁樣 list 出嚟咋。係咯，唔係講笑呢個，嚟緊 Halloween 鋪張。因為正常呢啲係會有嘅，呢一對係冇㗎啦，呢個都係正常會有嘅。嗱呢個都係正常冇嘅。咁4個一定，即係如果連續圍式4個1咧係好難嘅。呢個我喺一個玩玩具嘅人叫做 Nicholas 好似係，佢放俾我嘅，講緊應該6、7年前。呢度你都係着㗎嘛？係啊，因為佢係二手翻嚟㗎，唔係佢全新開，我就二手翻。呢個真係你玩玩具靚唔靚真係件事，所以最後係咁樣。你問小弟咧，一定係呢個我從來都冇中過呢對鞋嘅，呢個我就係中意。但係因為呢個咧係會有人着嘅，呢個係冇人着嘅，全世界同埋你隻腳要 fit 啊嘛，係一定要9號，因為全世界有人着住喺隻腳度影相，而家係大約3個度嘅。係啊，呢啲咧超過有20個至50個有人着過嘅。嗱，呢個全世界3個着到嘅，跟住呢度我都未見過上過圖嘅。喂，其實咧，我覺得個色靚嗰種啦，個色特別咯。因為咧嗱，以我咧真係明佢係佢無啦啦嗰個 WhatsApp 我 send 咗個色靚。我摸對鞋，邊間幼稚園啊？係嘛？唔係，喂呢對鞋係 sample 色嚟嘅喎，跟住佢話係呢對 sample，跟住 send 張 check 佢，係啊，我記得呢對鞋，佢以前講過嘅。
我係未見過呢對鞋嘅。色靚㗎，係啊，喺陽光射落去。係啊，依個就似啦，依個就似啦。同埋咧，呢啲咧係開始變緊嗰陣時啊，嗰啲09年啊，09年開始個 shape 變緊啊。其實呢一對咧，我都仲有啲愛對嘅原因係咧，因為佢係變緊，啱啱就係三明講呢樣嘢啦。因為2010年打後嗰啲燈咧就轉咗身體，慢慢變緊啦，個 shape 都變緊嘅，開始你睇個頭，鞋頭，望呢啲鞋頭變緊㗎，開始係慢慢變，有個轉變喺度嘅。我中意個色嘅，個色係靚嘅。呢度啲4對我都中意嘅，我即係唔想話我買翻呢個圖呢一個 swoosh 咧似係嗰啲曬太陽嗰啲太聽咗。聽色啊夠嘅。好啦，嗱咁猛鬼喂 Halloween 咧加個黃就講完啦。咁啊，因為其實講翻最後一個 Halloween 嘅嘢啦，就係我唔知幾多年代開始啦 ，Nike 係每年都會食呢個節日嚟出一對鞋。而今年最勁嗰對咧，嗱一陣間補翻上喺度，就係唔係用 Nike SB 啦，係用咗 Foamposite 做咗對 Foamposite 嘅你有冇度啊？啱啱睇到。咁呢樣出嚟，就用咗 Foamposite 即係噴泡嘅鞋嚟做咗猛鬼，做咗呢個做咯咗。節日啦。有可以放翻啲鞋跟住。點解會用鴨咧？因為Nike 嘅大佬咧唔知整。 ，Nike 嘅大佬咧係以前讀 Oregon 呢間大學嘅。咁嗰間大學個校嗰隻吉祥物就係一隻鴨啦，所以佢用咗隻鴨去做。呢個你哋掉上個 group 度嘅時候，我覺得個 tick 嗰個位好正，好端係啊，我覺得個 tick 嗰位。咁呢啲咧就係我估係啲鴨紋或者係喪屍綁帶啊。係8年嗰個係啊，喪屍我覺得綁帶。似係上次嗰對媽咪燈咧，嗰隻帆布掀開可以有啲咁嘅。咁就係嗰隻。呢個你中意啊？你中意呢個鞋㗎嘛？呢對係超靚，即係嗱呢對叫 Foamposite Pro 啊。咁 Foamposite One 係冇剔嘅，冇剔嗰個就係如果以血統嚟計屬於 Penny 嘅專屬鞋。有剔嗰啲咧就係其他球員都可以着。原來條鞋帶換咗喎，圓喎條鞋帶。係個圓鞋帶嚟嘅喎。唔知呢嚿嘢有冇夜光嘅咧？喂，仲有其他相啊？我單嗰邊。因為佢係有佢有隻鴨喺個籮柚嘅。哦。你講下其他 Halloween 咁如果講 Halloween 鞋，佢嗱首先喺血統入邊 Air Max 都係一個iconic 嘅型號啦。係。 Air Max 都嗱補翻張相，啲 Air Max 95都有出過 Freddy 嘅。就係呢一張啦。咁就幾年，好似3-4年前嘅 release。唔知邊度要睇翻先張相。我而家補翻。係啦。跟住就今年就用咗 Foamposite，上年係用咩啊？一年一對嘅真係佢係。唔好意思啊，原來咧我哋 miss 咗呢一對嘅 Foamposite 嘅 Halloween。都係今年嘅。有眼，唔係幾年前嘅。幾年前嘅。女裝㗎咋，冇男裝㗎。得女裝。都講一講啦，因為嗱 Halloween Spirit 呢對冇咁靚咯，但係個樣。係，因為呢度係女裝嘅。得㗎得。但係後面其實我鞋就睇個樣先㗎啦。佢個案在咧，南瓜。呢行啦，戇鳩。南瓜。就係呢係好啦，戇鳩，呢係隻腳都走咗落嚟。女仔 OK 嗱，你就睇翻20。女仔擰過嚟試下。唔好意思啊。咩？呢對都係風波，呢對風波先最後。呢度銀色咁樣型嘅，呢度又唔撚，呢度又唔斬腳咯，應該。個名叫就直接飛落揾緊啦揾緊啦隻鴨嗰度。跟住就講埋呢個系列之後咧，我哋將會講背囊。係啦，咁其實今日我哋主題其實係背囊啊，其實今日我都唔知我哋係講咩㗎本身。今日個主題係背囊，因為我覺得背囊咧就係一個被遺忘咗，亦都係需要講嘅一樣嘢。因為有啲嘢係柒嘅，過去咗冇人提就有交佢啦。但係有啲嘢咧係唔應該冇人提嘅，我哋先會講翻。係啦，即係個原因就喺度。你到2025 Halloween 風波就都冇啊？有啦。呢度你會唔會買啊？你哋要買啦呢度。我哋點跟？呢度跟㗎，有好多攞油。熒光喎係喎。你個籮柚係咁嘅，嗰隻鴨喎。喪屍鴨喎。就係啱啱講咗啦，呢隻鴨就係 Oregon 嘅嗰隻吉祥物，而今次化身咗做咗 Halloween 版。
所以點解會用隻鴨？依對係應該都2199嘅班 friend。夜光啊，全夜光啊，公價179 1,700蚊加埋稅。1799啊呢對。香港唔會有廣告㗎應該。個新鞋底連鞋帶都係夜光嘅。你呢啲去玩嗰啲先見到咯。其實都夜光唔到啲乜你玩都唔會着。咁就其實舒唔舒服我就冇問題嘅，但係就唔同而家啲鞋咁舒服啦嚇。咁我哋繼續講翻背囊先。喺呢個2007年出咗一個 Nike SB 背囊，就係呢一紮啦。即係你成孭嗰個巴斯光年。係啦。講翻先，講翻2007年嗰陣時出嘅呢個系列。呢個系列係啦，咁個名叫做 UGDENE Nike SB UG。咁其實我初頭以為咧似係 Nike SB Engine，因為佢孭住個推進器，所以好似 Engine UG 我唔知。係啦，似咯。呢個差唔多。好靚啫，我就係覺得啲色。嗱呢個袋咧，我平時孭嗰個咧就係巴士光。呢個。我攞呢個。咁呢個咧就係呢個咧喺香港嘅同號入邊咧係最有 feel 嘅。首先係人都會有睇過，正常人都冇個係唔係？都睇過 Toy Story 啦。咁 Toy Story 咧，其中一個角色啦，叫做巴斯光年，就係呢一個啦。咁佢孭住嗰個推進器就係佢特登做到嗰個樣好似佢。巴斯光年一飛沖天。係啦，就係呢個啦。咁咧呢個袋個特徵咧，就係除咗似個引擎之外咧，配色之外咧，而家我手上呢一個咧就係當時嘅第2版嘅 sample， 係啦。咁第1版咧嗱，首先呢個扣係黑色嘅，真嘅話咧，如果係黑色扣咧，全部都係實物嚟㗎，因為 sample 先係黑色嘅，係啦。咁咧手我幫你揸，我過去攞個稿。我想俾人，跟住係冇相。sample 版咧入邊就會有張咁大嘅嘢，一陣間都會冇相嘅。嗰張 sample 嘢啦，又係。嗰張 sample 嘢 send 翻 for resale。影張相先，俾翻大家睇下。我而家俾啲 close up 出嚟，咁加影晒。係啦，咁跟住咧，其實我覺得佢嘅設計上咧已經一早做咗個夜光球㗎啦。我另外嗰個版本咧。左上，我知道，但我少咗個。係咯。開呢個翻佢。開你咩嘢？呢一個咧就係正式賣嘅版本啦。出街嗰個。係啦，咁正式賣嘅版本咧就將啱啱嗰個黑球變咗做夜光球，係白球。Simon，你識唔識我得嘛？我吸光先。唔使啦，有夜光啦，已經見到。你識埋㗎啦？已經見到夜光啦。見到我球發光啊！我見到啊，唔知觀眾見唔見啊？唔係出邊有道光射出嚟。OK，好，繼續。我係播翻上。播翻，係啦。播翻上。先啦，使唔使啊？唔使，OK。算啦，先再講。咁跟住咧就呢個就係試售版啦。係。我覺得呢個袋正之處咧，首先呢度係好多個價格嘅。好多個袋喎，呢個袋我見到就係跟住一啲嘢擺邊。而家上茶都有茶我嘅。試過真係唔知買嘢。有2個價格側邊。係。跟住呢度又有個價格。1、2、3、4。呢度咩插水？呢仲有一個。6個。最正係咩咧？可以俾你擠。快速。呢個叫做電腦。電腦係啦。電腦就呢度。同埋最正係咩咧？你睇到啲紋係木紋嚟㗎，跟翻咧 USB 嗰張紙啊，翻鞋紙。哦。係啦。跟住咧，呢度又有。佢最正係咩咧？因為嗰個年代咧，有人聽 iPod 啊，一俾真 iPod，呢度真 iPod。我呢啲啊一定好多啦，呢啲好多。即係電話，即係諾基亞，跟住呢度就鎖匙扣，好多價格。有冇研究過啊？冇盤嘅 sample 都冇盤。嗱，跟住呢一個咧就係嗰條腰帶。飛行號。係飛行號。咁啊，即係落去咧，佢嗰度咧就彈開裂形㗎啦。係。成飛機咁。連封包你都收36個八。係咯，飛行號35個八。25個半以上。跟住呢度咧 cover 嚟係嘛？呢度咧佢哋擠波。都唔係 cover 嚟㗎。但係咧，啱啱呢度咧可以拉翻佢吸翻半分翻開嘅。即係露營背囊嗰啲咯，即係超正呢個。好多呢個都係即係 Eugene 系列嚟計咧，呢個係最早期最 original。係啦，咁
跟住我哋下一個色，買到下一個色會講咧，係都識㗎啦。TSB 係啦 ，Tiffany 阿傑仔都 get 到啦。咁 Tiffany 呢個版本咧就做咗金屬扣，係得 Tiffany 嘅金屬球。應該係，係啦，同呢個扣生鏽嘅，着但呢兩個係唔同代數嚟㗎係嘛？最多都係爭2年嘅，因為呢個 project 係07年到09年就賣晒㗎啦。哦，呢度咁多個，係啦，咁呢個就係 Tiffany 啦。咁你話啲人可能覺得嚟鳩入邊咧？入邊都係 Tiffany 出嚟入邊都 Tiffany 出嚟㗎。唔交嘅呢個冇交㗎呢啲啊，Tiffany 出嚟。佢呢個背囊個 design 已經贏緊咗啦。點解你排入邊嘅？靚看住攞靚啲啊嘛。邊嘅 Chucky 嚟嘅喎？都唔記得㗎。你知唔知包咗入邊？佢最出嚟嗰次咧，我冇記錯咧，應該係點咁擠咗對喜力登 ES 6唔知邊個黑咗。最後咁樣嘅10幾年先出嚟。嗱，跟住啦，Tiffany 的。係喎，真係全新 Tiffany。我都冇留意呢個。連呢一下嘢啊！呢個就唔係 sample 啦，出街賣咗啦當時。呢出街賣當時正價幾錢啊？89。800幾啊？800幾唔貴喎，咁嘅 design 零幾年。係啦，呢個靚喎，呢個。但係呢個好似冇樹紋喎，冇樹紋。呢個800幾啦，而家炒價係去到幾錢？如果二手嘅，冇咁誇張，200零300蚊美金咯。2000幾蚊2000零蚊係，但係呢個袋咧，佢有少少重量。如果你美國寄翻嚟咧，運費最少都要收你50㗎。呢個袋純粹靚。咁嘅啦，咁啦就係講下純粹靚嗰下嘅就。睇翻。好，我真係好重啊！佢放啲真係有嘢，呢個放啲黑。嗱呢一個色咧，有冇似 Google 啊？成唔似跟揼啊阿寶啊嘛？ RX78。主要28、30。嗰啲咯。嗱呢一個鳩噏嘅啫，唔係 Google 嘅。好彩你冇話係啫。亦都唔係跟揼嘅。咁咧係一個 art piece。有。Tiffany 有冇？有。嗱，如果你係讀 art 嘅人咧，就知道啱啱鳩啦。攞唔到咁樣攞唔到。咁樣攞唔到。有冇見過呢種 art？有見過。呢個咧，呢個做呢一個 art 嘅係叫做 Piet Mondrian。咁呢個係啦，因為 Piet Mondrian 咧 ，TSB 係好撚正嘅，喺 art piece 入邊一定攞個最其中一個 iconic 嘅嗱，有對 Mondrian 嘅燈。係啊，呢個就係 Mondrian 版嘅背囊。即係其實你諗，佢係出翻個配件俾對鞋。咁呢一對鞋08年都架勢㗎，係一樣㗎，08年一齊出嚟。我有提過呢對鞋，我着出嚟踩板啊嘛，我有同你講。係咩？冇喎。即係有個 friend 啦，冇開名啦，當其時佢有贊助嘅香港。咁呢啲色咧係好撚少人着嘅，當其時零幾年。跟住然後喺100蚊買咗俾我。而且呢啲色我唔着㗎，你攞去，跟住我攞嘅時候第一眼啦，係又布又唔係驚起又剩，跟住後尾之後就攞出嚟踩板咯。跟住就爛晒抌㗎啦。爛晒。我最近翻咗對咧9萬幾好似而家就係。12萬唔係12號鞋1萬蚊左右啦港幣。即係 Nike SB 就係會有呢一種模。但係12號真係咁貴係嘛？一般 size 都要6、7千㗎啦。都唔會平㗎。我嗰陣時呢對鞋咧喺香港Yahoo有喎。香港Yahoo嗰個8萬檔。係啊。而家香港Yahoo收個皮啦，以前買好似冇記錯係千零蚊，唔使2千蚊，千零蚊。咁呢一個咧都係金屬扣啊。兩個金屬扣。呢一個金屬扣嘅原因咧係sorry，應該係講到呢一個先。你兩個攞晒嚟講，我幫你揸住一個，係啊，咁你咪可以。嗱，因為金屬扣咧好撚黐線㗎，你諗下呢嚿嘢坑我頭，仆街死。真係喎。係啦，真係爆光喎。同頭先嗰個 Tiffany 一樣，除咗攻擊性武器喎，隨時。所以咧，呢個設計咧就剎停咗，就做咗膠板啦。但膠板冇咁撚型喎，出卡金屬扣型冇咁嘻哈啊嘛。係咯，佢嗰個構成夠大嚿，都要好大嚿好多㗎。嗱，唔係呢個就好撚僆仔，呢個出唔到得。嗱呢一個因為都係 sample 版嚟。sample 版咧，除咗有金扣，買嘢出嚟係啊。冇啦冇啊冇係啊，金扣不特止咧，呢啲膠咧佢都係模仿咗金色嘅，呢啲就黑色嘅。但係佢呢啲係金色㗎噃。係偷到位嗰啲係偷㗎啦，睇佢死本。即係其實係儲 SB 嘅人好多，我都
我覺得大家需要關注下佢嘅配件。喂，多唔多人孭㗎？呢啲袋你哋喺街見到香港？香港得一個嘅阿 Low 咯。阿撈啦，阿撈梗啦。我見到一次喺泰國。阿撈係依個食好似係嘛？泰國咩啊嘛？唔係，阿撈係呢隻色係啊係啊，金球好似係嘛？係啊，係咯，係黑球，黑球啊！因為金球係 sample，我孭你孭阿軒孭都係去泰國。得我哋孭啫嘛呢個袋，所以唔係話我哋特別。但我真係見過一次巴斯光年喺泰國。喂，幾時啊？幾時嘅事呢個10年8年前咯。喂，我同你講，如果而家你咁樣孭3個孭過去，你會啲太仔黐線。係啊，啲太仔黐線。我哋自己喺度影你影我影你呢啲。係啊，即係其實大家咧你玩啫嘛，又開心。保育下買翻嚟孭，係啦，唔係貴嘅。我覺得2000零蚊買到接近20年前嘅我有最跟一個咧，我嘅講緊嘢，你咪講笑話俾我聽過咩啊？佢唔孭，因為話重啊，好重。我呢個孭啦，攞嚟，唔係孭啦。幾撚型啊呢個嘢，呢個嘢好撚型。我而家仲打波着緊㗎。我哋有呢個。喂，呢個識咧，呢個卡拉斯啊嘛。呢個幾靚呢一個咧，嗱，如果咁靚對鞋叫做 Spook Orange Green 啊，我撳啊，你撳名 SPARK。我撳咯。呢個色好正，好似我啲嘢呢個色。SPARK 係啊，跟住撳 Orange。呢個叫 Spark 喎。Spark Orange。好啊。咁啱講猛鬼，咪講 Halloween 咧。呢度又係 Halloween 我記得。Halloween 嘅，係啦。咁啊，睇個大芒。呢個係當時 Halloween 會出嘅一個配飾。係。咁就襯翻對鞋嘅。如果啲人覺得又係我自己胡思亂想咧，因為佢個箭都係紫色嘅。嗱，咁呢個袋嘅紫色去咗邊咧？個袋嘅紫色咧就去咗呢一度。裡面。係啦。呢一對鞋就係跟住呢一個。黃色嘅鞋帶跟車線，紫色咧，青色就大部分，綠色就係小部分咁啊，啱晒啦。紫色就喺呢度。佢個籠係紫色嘅。嗰啲車線都係紫色嘅。咁咧，最後咧 Nike SB 識玩嘅。出咗對鞋，冇出個袋嘅。呢個袋都冇出㗎。冇出㗎。又係 sample 嚟㗎。呢個仲要係 unreleased sample 嘅 one of one，因為暫時咧我未見到第二個嘅，全世界得一個嘅啫。就係喺旺角先得。喂，呢個我唔知喎。全世界得一個㗎啫。可能你有講過我又唔記得。係啊，呢個我揾咗20年係未見過有第二個㗎。呢個係好撚黐線。呢個你買幾錢啊？買翻？唔係貴嘅，我當初都好耐買啦，應該買咗好耐啦。個收藏家我連埋運費500幾美金翻到嚟。哦，佢都靚 price 啦。佢梗係知啦。靚 price 啦。佢見到我個 IG page 係覺得佢去得個一個 good pony 度咪俾你咯。咁啊係，啲老外賣嘢咧係咁。我睇人㗎，即係首先睇錢先，佢同價咧就會睇邊一個有冇啲有住喺嗰度會好舒服啲。去邊個屋企嘅會舒服？我會影俾佢睇下，佢仲有其他朋友㗎，哇！我見到啦，得，佢擺埋一齊啦。呢啲背囊咧擺埋好似一堆倉鼠，會生出嚟。靚唔靚因人而異啊！但係呢個係除咗巴斯光年嗰個 sample 之外咧，呢個就係黑熊，啱啱個金扣都好稀有嘅，呢個係暫時係最稀有。好似你最近有講過，但係Money aside 唔好講錢。嗱呢一個咧，呢個有 Nike SB 喎，呢度寫係啊，唔係個個有㗎。嗱呢一個咧就係2010年啊，定2009年啊，2010啊，有對藍盒嘅阿龍啊 ，Street Fighter。阿多嘅係啦，阿特特 Burger 係嗰個，就係嗰對鞋嚟嘅。有呢隻色啊？你咁啊？我知佢大部分袋都係配翻一個鞋咁樣。當年嗰對鞋係啊。但係出就唔係一齊出嘅，佢諗 idea 嘅時候就係一齊 idea 嘅。一齊出呢度又係邊嚟㗎？真係呢度又係。呢係邊嚟㗎？啊 ，RYU。點解係啦，咁最後咧，佢當初同 Street Fighter 簽合約咧就3對，春麗、阿龍同豪鬼，係得呢3個嘅啫。咁袋咧就得阿龍有，但係最後咧都係冇出到嘅。咁呢個都係 sample 嚟嘅，同埋呢一度咧係冇寫 Nike SB 嘅。對鞋就咁啊。多嘅個鞋墊咧就有阿龍出緊星龍拳咁樣。點解佢出 mid cut 咧？請問又諗到啊？係阿 James 嗰陣時應該日本人嘅，佢係講嘅。但係當初第一次出 mid 咧就係落咗 Baby Bear 個阿媽度，老豆係高筒，阿仔係低筒，阿媽係中筒。嗰次係第一次出中筒，係啦，第一次中筒嘅燈係 SB 燈定 SB 燈帽㗎嘛。呢個 OK 啦，呢個黑白個色就普通啲，但係正在係 unreleased sample，同埋呢度咧係冇寫 Nike SB 嘅。
但係啲人又可能鳩噏呢個唔係 Nike SB 可能，咁你睇下似唔似啊？呢個有寫 Nike SB。我覺得唔似啦，呢個點樣寫住？係啊，呢個都係一個 highlight 嚟嘅。跟住去到咧同年咧，你打 Nike SB Blazer Splatter， 呢一個係有出㗎嚇，但我覺得呢個係超靚，超靚。因為同年咧，佢係出咗一對 Blazer 咧係玩血戰嘅。今日有Simon做 IT support。嗱，呢對鞋就有出到嘅，當初個袋都有出到嘅。喂，你有冇睇嗰啲紋啊？嗰啲紋咁咧，我就曾經將呢對鞋同個袋一齊影相咧，就係好似好勁嘅嗰個樣係，但其實真正唔係呢一個血，係呢一個血。呢個粒好大粒喎，好犀利啊！真係記曬喎。respect 真係 respect 呢個。阿 Brian 講，好犀利都係咁。係啊，好犀利啊！嗰啲就都係。當你玩到日常生活就 OK 㗎啦。呢一個有出到嘅，但係就唔係 Freddy 啊。但係你可以交掛 Freddy 咁佢包佢先，呢個冇嘅，擺落去啦。好啦，去到尾聲啦。咁咧，你撳啊 Nike SB Padman High。哇！係啦，嗱，內地叫吃豆人，係。香港叫做食鬼。呢個卡路里都 OK。鬼佬咧就叫做 Padman。Padman 食鬼咯，即係。係啦，咁喺 Padman 嘅世界呢個 game 入邊讀咧，食緊嗰啲叫 Pad Dot。係啦，我哋叫做豆啦。嗱，咁咧 Padman 入邊咧，佢做咗一個高筒嘅當時。係。哇！呢度靚喎，呢度。好靚啊！呢度靚喎，呢度我幾中意喎。有會 join 科嘅，冇撳啲 IG post 都。係啦，咁呢個 Padman 咧，佢咧當初咧有出高筒同低筒。高筒咧就係用藍食鬼，低筒咧就用 Miss Padman。有冇有隻鬼係紅色嘅？嗰隻係女嚟㗎，叫 Miss Padman。哦 ，OK。Miss Padman 咧就出咗 low cut。就係呢啲 colorway 啦。係啦。係咯，呢個色都係咯。咁呢個就係當時襯翻對鞋一齊出嘅。其實呢個好似高達，呢個都似。頭先嗰個似啲咯。驚記。呢啲你係咪自己冇用過㗎？你用嚟用去都係巴斯光年啫。呢個有用過。其實間中都會忍唔住手開嚟用一下對鞋嘅。係。其實都會嘅。呢度冇一個係 desktop 㗎，呢個全部都係 use 嘅。都係經理驗明正身嘅有咗㗎啦，係咪？唔知點解拉大佢咯。咁樣拉大咯，就咁呢個拉大佢咯。嗱，呢個就係 Mr. Padman 藍食鬼。好靚啊！呢隻色。咁啊，呢次係呢度係需要。佢呢條咧就係 Pad Dot 啊，圍繞住嘅，因為隻 game 係圍繞住嘅嘛。你撳埋 Mr. Padman。咁呢對鞋二手大約都要3-4千㗎。哇！除非好殘嗰啲就可能2000蚊到。Mr. Padman 呢度。呢兩都有見過呢對，呢對我有着過。嗰對鞋仲喺唔喺度咧？好正喎！呢個男女裝一齊着嘅話，係咯，好撚正喎個 feel。嗱，啱啱Simon嗰日講得好係咩咧？因為成個遊戲咧，你要贏到嗰一版咧，係要食晒每一版嘅 Pad Dot。佢就將個 Pad Dot 咧勾拉喺對鞋度咯，嗰啲黃色就係 Pad Dot。仲要係3M 嘅，一影落去。但係呢個袋咧，我哋着呢對有冇着過？就係個袋個 colorway 冇呢個咁 sharp 喎。袋咧淨係出咗對高筒嘅，Mr. Padman 就冇出到 Miss Padman。跟住呢個係啦，嗱呢個咧就係啱啱嗰對鞋我哋冇講到，你撳翻個黑紅嗰個，黑紅嗰個係03年人拍嗰個咧，黑色全黑，紅色就 True Red 啊嘛 ，Vampire， 你撳2003 Black Red。嗱呢一個咧就叫做 Red October， 係啦，咁當初咧就有對全紅嘅 Nike SB 嚟襯佢嘅。全紅色嘅我不嬲都麻麻地嘅，但係呢個唔反感。呢個唔反感。哦 ，True Red 嘅另外一個咯。嗱，我而家先做翻個 True Red 先。呢一個咧 True Red 仲有另外一個。呢兩個咯。因為有個黑色㗎嘛，呢個啊嘛。而家你影個 True Red 先咯，影個 True Red 先咯，你都撳得出嚟。咁呢一個咧，就係個主題就係個 Red October 啦，即係全部嘅鞋都襯到㗎啦。咁 Nike SB 有一對 True Red 㗎嘛，好靚，
就襯呢一但係以對鞋前呢個鞋咧會一粒跟住撳埋黑色出嚟。啱啱黑色嗰個咧咪有對阿 Low 成日着嗰個嘅，係啊，背囊係啦，咁就你可以襯呢個，係啦，或者係 Gucci 嗰對。哇！呢個袋同呢對鞋，即係其他 colorway 都係咁講啦，一齊着嘅時候嗰個功效都好天力㗎喎，好勁啊！係咯天力㗎，真係即係唔我使話真，講句啊，毫無破綻啦嘛。唔使講話好貴啊，但係嗰個力好夠咯，即係出去嗰啲咩 Second 啊嗰啲會好撚夠咯個力。即係其實我覺得唔係呢個係咩嚟㗎？喂，呢對 Gucci 咁樣喎。 Gucci RESN 都可以當係。呢對 Gucci release 嘅 bag 喎。嗰陣時我講呢啲 Gucci 咧，你做緊㗎啦。哇，咁唔好講住。你呢個都可以當係㗎啦。呢對又麻麻地幾個色嚟㗎。我自己覺得。穿翻 True Red 同黑紅都好啲。我覺得會係 easy 嗰隻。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下，如果2000零蚊港幣你撞到咧就買㗎啦，因為基本上我自己買都係呢啲價，係啦。咁啊，你問最貴嗰去到幾錢咧？最貴我買到係接近3萬蚊港幣嘅 sample 呢啲。哦，呢啲晒 sample 嗰啲我就冇諗啦。咁我係因為想集齊晒佢，影到張全家福。砌晒佢未㗎？而家sample 同埋 GR 齊晒㗎啦，齊晒㗎啦，冇㗎啦。呢度就係完成咗呢個任務。係啦。而家 mission 已經完成咗。GR 到 sample 到 unrelease 都喺晒度㗎啦。呢個癲。好耐㗎成個旅程，只係我啱啱完成咗最後嗰個 piece。最後係買咩色㗎？最後係我拎個翻去個倉度，就係個巴斯光年喺個拍賣會度買到嘅。係。佢係個巴斯光年嘅第一個 sample 就係白帶嘅。哦。係啦，跟住第二個 sample 係紅帶嘅，但係都係講緊黑扣啊。係啦，咁啊，跟住先完成到，咁我咪先出擺晒喺鋪頭咯。會唔會去無啦啦又之後出一個原來你係唔知嘅？都有呢個可能嘅，但係基本都未，因為我其實食飯、廁所、翻工、搭車、全瞓覺前後都係繼續着，突然間起身屙尿，都係睇緊呢啲嘢嘅，即係唔排除我甩咗，但係我都希望有啊，咁我又可以繼續延續落去，唔使個旅程好似完咗咁。黐線呢個。係啊，所以大家可以見到2000零蚊港幣就可以買嘅啦，因為我都係買呢啲價，但係我見到個好殘個，1000蚊都可以買嘅。所以大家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因為一個袋咧都好重。阿賢係咩？十幾個呢度係嘛？都12個應該。OK 嘅。係咯，即係咩上嚟介紹俾大家睇到係好黐線。呢條片咧之後咧，美國有一個都要講翻呢度係啦，呢一個叫做佢個 IG 帳號係我唔記得點串 A 字頭㗎。再擺翻相。係啦，咁佢就嚟咗我哋鋪頭啦，跟住就係講呢啲背囊咯。佢話喂，我將會嚟香港，我喺美國呢個過嚟㗎，因為之前嚟過一次嘅。咁啊我睇到你有啲袋喎，不如我哋今次咁我準備啲袋喺鋪頭度講下，咁我就攞晒翻嚟，咁佢將會都會講嘅，咁大家都可以睇下佢嘅演繹方式，或者支持下佢，因為佢咧 follow 唔係多，但係咧我每次都好但係好多嘢俾佢講，因為佢咧雖然 follow 唔多，但係佢好入血，又係一去到就自動撈機，跟住就可以講，同埋佢靠好多片去講。佢係做好多好犀利嘅。未去到好犀利，但係以佢嗰個年齡嚟計，我覺得係暫時我見到最勁嘅。佢20幾歲啫嘛，因為始終呢啲嘢咧唔係話要有資本，要有 knowledge 先可以玩到。你有錢，但係你唔知道要玩呢啲嘢，你玩唔到啊嘛。以佢嘅資源，佢玩到好足。佢叫咩名？即係阿 Sam 咁樣。唔係，我呢個嘅唔記得個名，我寫咗。廿零歲，其實都唔係佢個，其實都係佢個即係唔係佢個 generation 咧，20零歲嘅呢一陣。玩到好盡。係咯，佢好細個啫，09年呢世嘅幾歲啫。好似啲後補我哋 Jordan 咯。好似啲小朋友講 Jordan，仲有講大陸。Fano FANO 啊。佢個帳號係呢個。Fano。應該會傾翻出嚟㗎啦。咁去到最後咧，今日要講咧今日嘅其中一個主題重點。Jordan 咧，我諗大家都聽過90幾次啦。咁Jordan舒唔舒服咧？大家都屌過90幾次啦。咁大家，我覺得咧，我絕對冇收過任何1蚊或者任何
Nike 贊助或者其他公司贊助而俾錢買嘅鞋，係就係呢一對啦。咁咧 Simon 都買咗一對嘅嗱，我自己有着㗎。嗱唔係贊助，因為有時講一樣嘢講得佢標榜得佢太好咧，啲人覺得你係打手收錢嘅。我真係俾錢買，我有單喺度。嗱呢對咧係 Jordan，因為今年係40週年，所以咧 Jordan 40代咧，你可能聽到會笑，你有乜出撚到都唔知幾多代啦。我嗰陣時著緊12代、13代，因為啲 old school 咧條頸硬咗咧，就會去話俾人聽，我以前著嗰陣時3代啫嘛、5代啫嘛、10代係啦。如果呢啲40代唔撚你啦，其實就唔係嘅。今年40週年咧 ，Nike 係非常地用心咧，做咗一對40代嘅鞋。咁首先講個外觀上啦，點解會擺對芝加哥喺度咧？因為40代今次其中一個配色咧就係扮呢對芝加哥，你睇個鞋理，係啦。咁咧 Wings logo 係外側㗎嘛，佢個 Wings logo 係內側，係啦，超正。咁啊顏色上唔使講啦，太靚啦，有個 Wings logo 都攞名，係啦。咁咧有個別嘅同好咧都係話，如果個剔黑色就好啦。咁啊我都同意嘅，但係我覺得。一個設計師 Nike 亦都 approve 佢嘅，佢一定有試過呢個嘢，有紅色、黑色、白色都試過。係啦，咁我唔排除最尾個大佬或者 Jordan 話要白色咧，因為叫你扮啫嘛，唔係屌係人都知做黑色啦。但係我反而覺得咧，依家即係原本咧，我哋咪以前都話黑色啦，我哋自己會覺得黑色幾正，但我反而覺得佢40代用白色唔好咁芝加哥咧，先至突出到。我自己覺得，如果真係扮黑風味，係如果扮黑色落去咧，就真係好芝加哥咯，就好似翻去就冇唔好太過即係唔好咁芝加哥得咁緊要。係啦，少少咯，係啊，同埋咧有着開啲舊款咧，都覺得佢硬，或者係刮腳。呢對鞋咧，我一買完第一日就拎去打波，係冇刮過腳。呢個位都唔刮腳。仲要咧，佢咧，因為我有翻咁上下重量咧，嗱佢啲偏邊咧一撳落去咧，好似有袋咁喺度，巢晒㗎。你睇到㗎係咪啊？我冇呃你啦，近距離睇到啦，你自己對下啦。真係咁咧，同埋咧，佢用咗咧嗱 Simon 咧，因為佢會閲讀啲鞋嘅 technology，呢個鞋咧佢舒服嘅原因咧，根本用咗 Zoom X。Zoom X 係咩嚟㗎？喂，一個 technology 喺膠嚟嘅，風嚟嘅啫，嗰啲海綿。我有個箭下次補啲相俾你睇。嗱，我呢度拎出嚟攤動先，一陣間俾你一鳩插落去試下先。我下次補張相俾你睇咧，有個鞋墊係 Zoom X 鞋墊。係，佢都係一個膠嚟。一對用緊而家嘅 technology 做嘅波鞋。係啊，佢最正係咩咧？佢而家咧入邊咧係行 Air 同埋 Zoom X。係。咁佢有唔彈性，又可以。一踩落去係 Zoom X 先定 Air？踩 Air 先嘅。哦。39代咧，即係我平時着緊嗰對咧。踩 Zoom X 先嘅，跟住先到 Air，嗰兩個感覺。不過原來咧喺燈光睇下，仲有Nike嘅的。哦係喎，咁光先見到。仆街啊！仲有彩蛋喺入邊啊 ！shit！ 我啱啱係呢支燈度先睇到。係喎，真係。有個 Nike 的喺入邊嘅。同埋咧 ，Jordan 咧已經好耐冇用剔㗎啦，新款呢啲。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係由1代。冇得剔啊！我3代有咯，之後加咗個福卡。3代嗰個係真係天嘅 heavy 嗰個天嘅 heavy。係啊 ，Jordan 加翻個剔落去係好誇張嘅事嚟㗎。哦，呢個都唔知喎，真係冇研究呢啲。咁啊係，度都冇剔㗎啦，度都啱。有咩色啊？呢對你哋去買嘅時？好似上網我睇過總共7個色，係啦，有粉紅色漆皮，6個嘅色。如果黑白色，而家 walk in 買咧就 blue suede，跟藍色黑粉紅全粉紅，即係 Andy 著嗰個，同埋呢一個。係。而家暫時 Jordan Store 喺旺角 Forest 嗰間就呢3個。轉頭啦，望下先，想睇下對粉紅色係點樣漆皮法。睇下都。係。但係咧，我唔中意條脷一層層。呢對鞋可以出街幾好喎。嗱條脷咧，我要講埋反嗰條脷出。佢對 classic 可以出街㗎，反條脷出。嗱，大家一間補翻 close up shot。佢啲字啊，佢啲字啊，同造王係扮85啊。呢度係因為2015啊，佢呢個都係做翻即係咁樣，即係用翻嗰條牌嗰個物料咯，個物料標籤啊，係呢個係扮白，但係咧應該似啦。有個溫馨提示嘅，如果買呢對鞋咧，真係要試半號至1號，大少少，買大係啦，因為我自己籃球鞋全部都交換嘅，我嗰日一去到
使講啊，交個盤啦，一插我。十唔好意思啊，我頭先以為重咗少少，我幫要對10號。係啊，領嘢啊！跟住就即刻去咗柴工打波啦。啊，係啦，講緊係冇嗱，首先一好拗地，即係絕啦。係，四邊冇一個位刮腳嘅，同埋 Schumacher 咧係好 support 到嗰啲體重150以上嘅人。我190，唔係高度，重量。好。Next。我覺得呢個可以望望，因為價位咩？價位係嗱呢個顏色咧，因為芝加哥貨量可能暫時比較少，佢就冇減價嘅。另外嗰啲藍色咧，好似有7折嘅，係啦，15997折。嗱，我去到最後啦，159原價 OK。係啊，去到最後咧，突然間想分除咗對鞋出嚟俾大家睇下個視頻。嗱，呢度係着咗3次雙鞋底咁樣，咁都唔係好接啫，好靚啊，對住冇問題。嗱，今日之前攞嚟打街場，忙碌少少。我試下得唔得？我呢個 feel 下 feel 下。忙碌少少。呢一對咧係 Air Force One。咩講法好型喎真係。佢扮咩咧？嗱，我冇睇，我未睇過故事㗎。但係咧，喺我嘅波鞋嘅 study 入邊咧，佢係扮緊慢慢啦，一陣再着舒服到黐埋佢啦。一陣間喺5級樓梯、10級樓梯都過去啦，唔係跳下碌。邊個咧？喂，繼續呢個。呢一對咧就扮緊大麻 skunk。係啦。咁呢個係一個包裝嚟嘅，係啦。因為呢對唔係420啩？喺邊買嘅呢對鞋？新嘅。呢對鞋新出㗎。將會出或者係新出啦。喂，出可唔可以嗌我呢對鞋？我有啲 feel 喎，好型喎呢對鞋。你中意呢個套啊？係啊，個套好撚型喎。呢個套係可以點除嘅呢入面？成個鞋帶除緊㗎。我睇到喎，我中意佢呢條脷啊！Jamie 你咁啊？20藍盒嗰對 skunk 啦 GSB。呢個係高筒嗰對出㗎，真係。高筒嗰對啊嘛。應該可能我唔知呢條片出街嗰時出咗嘢，係啊高筒嗰對。咁點解你哋買到嘅？阿 Lo 個 friend 唔知邊度攞出嚟。哦 ，thank you 先可以攞嚟講俾我哋。但可能我哋片出街已經係出咗。或者街會出咗。呢個係個包裝嚟。你睇下條脷。哇！除咗都撚有型喎，咁樣都。skunk 咯，扮嗱呢對就係2009啊。變大一唔好咁啊，拉大佢。我拉大咗㗎啦，頭先我撳到入去。哇！啲色好似先整個先。sorry。唔係舊嗰對㗎。嗰對？係啊。呢度啊撚有型啊！呢個盲盒啊嘛。呢啲係新嘢嚟㗎，玩嘢咩？呢個係最近出㗎。我哋跟住重咗少少。呢度係幾錢啊？你哋買嘅呢度係你700幾。700幾蚊啊！我以700幾蚊去跟我呢度，呢度有啲喎。呢度見過呢對。我除咗喎。梗係啦，呢個唔係攞嚟着㗎嘛。呢個就係以前嗰對啦。而家就係出咗呢對啦。呢個係攞嚟影兩張相嗰啲，係啊。咪着呢對咯，但係呢對係高筒冇少少啫嘛。型啊！呢對呢對好多。呢 Air Force 呢個頭我幾中意。我都分享下我對啊。係啊，嗱呢對都要講嘅嗱，三人嘅綁鞋帶先。呢對咧都係大家去波鞋街就買到㗎啦。咁就799再加個折咯。如果呢對波鞋生於20年前，你哋吔屎啊！幾錢啊？呢個咪使紙799有折，唔係啊899啊899有折，即係折埋可能600零蚊咯。係啊。嗱呢個咧，如果後生10年咧，就會覺得佢似巴冰 X。係啊，啱啱我睇到。咁呢個係美國嘅迷彩啦，但係就冇任何巴冰 X 喺度嘅。但係最正咧，我覺得呢個設計師咧係 sneakerhead 先會諗到嘅。你唔會用迷彩撞呢種鏡皮，仲要係巴黎嗰隻色喎。係啊。再落個粉紅色喎，再加個沙膠底喎，係波鞋撚先會諗呢個元素出嚟。哇！再加個山膠底，哇！新買過呢對鞋你真係都。係啊，我買咗咗啦，嗰個盒品啊。咁啊個 tag 咧就唔係綠色嘅，係黑粉。呢啲底着咗幾嚿水啊？小巴嚟嘅。即係其實我哋係由100蚊嘅鞋到1000蚊嘅鞋都會着嘅，就唔係話要一定貴先着嘅鞋。真係好靚，同埋要唔好潮，因為咧講到潮呢個字咧，當你去到某個歲數咧，你唔能夠再着翻啲10幾20歲嘅嘢去潮。即係你以前10幾20歲可以咯，但係而家你冇理由着緊條街10幾20歲嘅嘢㗎。咁啊，今集就講到差唔多，但係奶唔奶夠唔夠時間？夠，喂，攬埋先。呢度唔識開。係啊。呢對可唔可以留意下如果出咗？你咁啊？你講，我講。呢對幾好型，我幾中意 Air Force，我覺得幾舒服。直接攞呢對走咯，我跟翻價俾你啫嘛，冇所謂。我
有啲9個半嚟喎，好似都係咁唔得，得你唔得，我唔記得咗9個。嗱，你而家去翻奶唔奶環節啦呢個卡拉 OK 唔得，嗱咧，我驚大家反光啊，一陣唔怕俾你想執翻落去。綠色嘅，綠色綠色，深綠色。咩公鹿嗰隻鹿咯，公鹿嘅呢個。關唔關嗰個之前嗰個咩？之前啲Valen 唔關 Valen。講翻少少 Air Force One 咧，如果你上網買咧，嗱你着開就跟翻你着開個 Air Force One size。如果你未着過 Air Force One 咧，買細半碼啦。而家 Air Force One 好大個，係好大，係啊，着9個半都有。哦。咁呢一個，但如果你係 tax 迷咧，等唔切咧，你呢個都可以買住先嘅。我中意呢個多啲。我唔中意。好，但係唔我中意。唔奶。我唔奶。唔撚奶。唔奶。Rare Air。呢個係。Tour Yellow。黐線呢個。呢個可以奶啊！呢個。好靚。試下加條紫色鞋睇你唔試。係啊，真係紫色鞋底攞命。係啊。喂，呢個奶啊呢個。嗱，講翻呢個先。呢一個咧係05、06、07，大約20年前係有出過㗎。係。而家係你當20年後再復刻翻啦。Return 啊嘛。Return 係啦，咁唯獨是特別之處咧，就係呢個4代咧係可以搣出嚟黐翻落去。Undefeated 嗰個係咪？哦，咁就真係同年代㗎，記得好似係，但係邊個先後我唔記得啦。呢對4代個樣我好中意㗎嘛，即係佢好4同3代都無敵㗎。係啊，即係好嗰個年代啊，好具代表性。呢度咧就影咗啦，美國係咁着嘅，一高一低。係啦，係唔會話兩邊正常嘅，會唔會咁樣着？都會搣走嘅。會直頭咁樣着咯，呢個鞋我哋角啊！阿 Wono 有㗎以前。我見過。Next，奶，你攬奶，嚟。嗱唔使講啦，今日就見到芝加哥啦。呢度都奶啦，奶埋㗎啦。奶㗎啦。嗱，芝加哥 low cut 咧，我冇記錯，之前出過1次嘅，係啦，但係都10幾年前啦。好似係15，係咩？喂，但我想同你講話 low cut 真係好着，即係你介紹話我 low cut 我買嗰個真係好撚好着。有冇加錢啊？未俾錢，而家攞個錢走。冇轉咯。你最咩鞋㗎？呢啲咧呢個係靚嘅，係嗰啲我係好着嘅，我唔關事。呢啲同嗰啲雖然大家都係自己嘅做，但係 low cut 人哋同埋天嘅。但係大家請留意翻，個窿窿又係。我最介意嗰個就係1、2、3，跟住後邊咧呢一橛咧係4個窿，如果4個窿嗰啲3加5係啦8個窿，一定要買8個窿。如果唔係8個窿可以直頭掟。點解咧？咁當然可以唔掟嘅，咁佢綁鞋帶冇。 8個窿嘅原因咧係佢8個窿咁樣，係呢個密度係最完美嘅。如果係得7個窿做嗰個密度咧，會開咗，係啦，會沉嘅。就好似你而家呢度綁鞋帶綁正咗上面嗰2個窿，咪變咗7個窿。係啦，就唔靚嘅，好開嘅，同埋 OG 嗰度咧都係8個窿。哦，咁跟 OG 奶啊呢個。咁自己翻去睇下自己係啦，一定要8個窿。即係7個窿嗰啲就咁樣唔同㗎，嗰對鞋睇落去你上除咗7個窿之外，鞋你要點翻佢啦？鞋你咩要點啊？咩意思啊？鞋你唔可以有飛人 logo 啊！哦，鞋你呢個，因為佢都係知道有呢度有一個咁嘅。所以呢個咧都係奶嘅。如果大家想奶嘅話咧，奶咗2024年嗰3隻色先 ，Metallic Black、Blue 同紅Natural Grey， 冇紅，紅係另外一對嚟嘅7個窿。OK，next， 奶啊，奶。OK。True Return 呢個奶咩咧 ？True Blue 因為以前有出過，咁而家就再嚟㗎啦。奶上一次都差唔多10年8年前㗎啦。又係3代，一係3，一係4，攞命。我真係成日出呢幾個都舊版都唔講先。呢個 Kobe 有着㗎嘛？當年。我 Kobe 有着佢。奶。但係要講咩咧？紅利咧係只係復刻過1次，嚟緊呢次係第2次。之前嗰復刻咧，總共3次。冇，呢對鞋有3次咯，即係。唔係，聽埋先。紅色利1988年，跟住咧對上一次復刻10幾年咧係紅利，嚟緊都係紅利啊！但係之前嗰啲2000啊0幾全部係藍利嘅。哦。係咪都係飛人 logo 咧？係。呢度就一定係飛人 logo 㗎啦。咁呢度一定係 Pat Pat 㗎啦。係啦，但係嗰個 Nike Pat Pat 咧對上一次都係嘅。我呢個係淺裂紋嚟喎，靚喎呢個深裂紋。但係我唔知呢張相，腳唔撚一樣。但係唔肯定呢一張相。呢度係最撚難買就係左右腳啲裂紋唔撚一樣。係啊，好緊要嗰啲裂紋。好，奶，我都奶。講埋先。True Blue 咧，如果以 OG 1988嚟計咧，佢當時唔係限量嘅，但係留至今日咧，係世上我諗喺 IG 你揾到嗰人件事仲有嘅係唔超過10對㗎。OG 啊，係極度少嘅，包括埋我都冇 True Blue 嘅3對。哦，明白。Next， OG 係極稀有嘅。點解有對喺度嘅？
10代喎，唔知啊，肯定唔買㗎啦，你講。飛啦，睇先，買買唔買呢度有啲肉酸喎。唔買？唔買啦，點解真係落去嘅？呢度都奶嘅，其實加孖 blue 呢度打波係咪加孖 blue 啊？呢度呢度唔識啊，唔知點樣。香港人讀 game 啦 game up blue，加孖煲都可能係啱嘅。 sorry，好型啊！呢個係奶，都好係打波好撚型啊！呢啲全黑色。黐線手喂，我嗰時細個真係Jordan 11嗰啲年代啦，全個球場都係着呢個褲，即係紅黑啊、黑白啊、白白啊咁樣嘅，十一個攞嚟打波好少錢。仲要係嗰啲石屎地。除非佢可以俾你奶唔奶先？我奶。首先咧，呢一對鞋咧，當初咧第一次做嘅時候咧，我啦、我太太啦同我個仔希頓啦3個一齊着嘅，係當初我有買嘅，係啦。咁好晒喎而家。好晒係嘛？但係咧好似係第一次出嘅，係啊，即係呢個顏色係新嘅。新色，我當年10年前嘅新色，但係佢今次翻嚟咧，我係唔買嘅，係因為當初係全黑嘅 Jordan 係條街買嘅，係啦。咁咧識玩嗰啲咧就會將呢一個都會轉黑色，變晒黑色。點解咧？因為如果呢對鞋轉晒黑色咧，嗰啲叫 Black Cat 11代係冇出過嘅。到而家都冇嘅。sample 大約係幾錢咧？2-3萬美金，係超勁嘅鞋嚟嘅，10零20萬嘅。咁啲鬼仔仲 Black Cat 係咪 Space Jam 嗰度係Space Jam 都有少少難。哦，OK。OK next，奶係咪啊？奶，我唔奶。我 pass 啦，今次我買咗。又嚟嘅點解？冇錯，又嚟。又嚟嘅喂！上次嗰幾對個反應幾好係嘛？係啦，嗱，今次咧Jordan 唔又點解唔同咧？聽下你點樣拆解啊？嗱，今次咧點樣拆彈啦？今次咧佢諗到個辦法，點樣再我哋啲錢敲啦？敲詐得個詐，敲嘅錢咧就係咧就係 Bandit 啦，首先係交叉啦。我今日有交叉嘅今次。冇，但係佢跟多條鞋帶。咩鞋帶？咩色啊？而家好似係黑白仲有咩？好似有條。同埋黑就紅啦，特別色啦。係咯。咁咧就將佢再出嘅，因為上次咧都爭崩頭嘅，炒價都2-3千嘅。上次買唔到我都。係啦，咁今次會再出㗎。冇㗎啦，我見到啲鬼仔都話嗱，呢邊一對係成年嘅，邊對係今年嘅，都冇好似同我張相嚟嘅。好啦，奶，因為佢上次冇買。上次未奶。係 OK，好。呢對都奶唔使講嘅呢對。嗱呢對咧，以前咧講緊 OG 1993嘅時候咧，我哋叫做 Pay Off 嘅呢個色。係啦，咁自從咧Pay Off 完之後咧，1-2年後啦，出咗嗰啲太空廿入樽，英文叫做 Space Jam Michael Jordan Looney Tune 嗰下嘢。咁呢 Looney Tune 下面嗰下嘢咧，佢有着。係入邊咧，佢有着過。佢喺屋企幫佢拎對鞋去。係啦，俾狗咬嗰隻咯。係啊。就係玩上面咯。係俾人咬叉毛，係就係佢有着嘅。咁呢對鞋咧之後咧，復刻嘅時候咧就叫做 Space Jam。Space Jam 9。就唔係叫做 Pay Off。呢對鞋好着嘅，腳趾尾痛咯。我未見過 Jordan 打波着呢對。我打棒球嘛。呢對鞋我有個故事 share 下。係。即係咧，朝頭早嗰啲4-5點6點咧，嗰啲阿婆咪好興擺啲檔啊，即係自己執翻嚟嗰啲嘢嘅。我就喺柴灣天橋買嘅呢對鞋，唔記得買，好平嘅啫。你諗下朝頭早嘅幾草嘢100蚊咁樣咯，每個200咯。咩年代啊？幾年學唔係咁我諗應該大約20歲到啦，應該20歲到，都39歲19年前。咁你買嗰隻應該係2001定2000復刻嗰隻嚟。佢個阿婆擺嗰個嘢度，佢一望 US 9號，會。但係最通常呢啲情況係咩咧？你睇下咪好平咁買翻嚟啦，但係唔好着嘅。到我掉屋企啲嘢嘅時候，發覺咦，我用到今隻鞋嘅個底已經係碎緊晒。即係冇着過。1-2次嗰啲嘅嘢都係。其實 Jordan 啲鞋咧係要勤力着嘅，咁打唔打到波咧就肯定應該唔好打咯，我覺得。因為點解咧？佢個底嘅 traction 咧嗰啲紋咧好少，所以肯定係跣嘅。世界。你可以打室內就一定跣㗎。比賽攞嚟好似換鞋着咁樣咯。我未見過 Jordan 即係睇嗰啲 football 都呢度呢個退休嘅，但係呢個色係靚嘅。當時退休嘅。呢對鞋當初即係93年、94年嗰個年代咧，好多人着嘅，係好多人着嘅。呢度唔差個樣奶啊！呢個我中意㗎，我中意嘅。好。着短褲嗰啲都 OK 嘅。咁當初講埋啦，順便講埋啦，講
講緊嘟你飛翻去嗰陣時候咧，可以買到 Pay Off 啦，UNC 後面就冇字嘅。有隻鴨屎綠 olive。我知喎。係啊，跟住就對黑熊。黑熊都記得。係啊，就當初係呢4個色嘅 OG。好啦，再嚟啦。攬唔攬喂？你哋攬唔攬？我嚟。來咯係嘛？呢個等緊佢啊！等緊佢呢個，你哋一定要提我。呢度我等緊呢隊。呢個咧其實咧好笑係咩咧？每一年啲人都講佢今年出過又 confirm 又出，其實冇人出過。係冇出過嚟㗎，一路都。唔係過去應該係應該10年冇出過。對上一次出係嗰個盒㗎啦，我見過有一盒係好撚勁咁樣㗎。08年之後有對唔知12定13嘅，10幾年冇出㗎啦呢個。呢一個有個顏色名叫做 Taxi。係啊，當個個都叫做 Taxi 嘅。知唔知幾時出咧？究竟呢個？又講下年咯。哦 ，OK。呢對奶嘅呢個。呢對鞋咧，如果講翻96年嘅時候咧，係好風魔嘅，一街都係嘅。當時啲香港公價好似係899、989。999嘅呢個。係啊，989、899咁樣嘅，係啦，風魔嘅。但係以前細個覺得呢一扮好撚怪。我都細個覺得。因為尤其是 Jordan 11代嗰個漆皮用咁撚勁咧，跟住無啦啦12呢個咧。喂，嗰陣時1年係過得都好快啦，即係啱啱11代冇幾耐就話已經出12㗎啦咁樣。呢對我大哥有着嘅，當初。我中意啊呢對，但係呢對咧要 keep 得好新淨咯，呢度係要 keep 得，即係着嘅時候 keep 得好新淨先好睇。你 Jordan 1嗰啲你着好殘都 OK 㗎嘛。係。嗱呢對鞋 OG 係咩色？Taxi， 跟住 Pay Off 咧就調翻轉啦，到黑白啦，黑白，係啦，跟住就 Bread 黑熊，黑熊叫做 Full Game，因為感冒啊，其實食物中毒。係。咁跟住有個叫做 Obsidian 白藍，係啦，跟住白熊嗰種名啊，有嗰種係白係啊白熊咯，白熊就銀溝嘅。咁呢個就 OG 啦。我係冇嘅呢度，細個冇。我奶。我都奶呢個。但係呢個腳趾尾，如果隻腳比較闊啲咧，呢度係千祈唔好買。如果你真係要買咧，買大兩個碼，咁你就就到個闊度。但係你就好撚攞命，一望側邊睇落去咧就冇住。都係8號半着9號㗎啦，都係。到翻呢個黐線嘅風波成，真係唔使問啦。呢個奶㗎我哋頭先講下對。喂，又係咩喎？風波成係咯。迷彩之前已經出過㗎啦。呢度都可以。喂，呢隻迷彩當年出嗰陣時咧係有個 special box 喎，硬盒，真係好似人哋攝影嗰啲箱咁樣嘅喎。屌佢老味又係出過，呢個好似冇乜 feel 㗎，係咪？有個軍事盒啊，係啊。好似飛機咁樣嘅嗰陣時。唔知依家再出去。佢最正係山膠底，我覺得山膠底我奶嘅。奶啊，梗係奶啦，奶唔奶？都奶嘅。等佢復埋先。我俾佢奶啊！呢度勁啊！仲有對白色㗎。白色係點樣撞啊？即係白迷彩。個底咧？嗰度係飛機㗎嘛？呢度係陸地嘅。哦。係啊，即係都係 military 嗰啲嘢。嗰個就叫咩 flight jack 啊嘛，係嘛？講緊咩啊 ？Jet flight 唔知啊。嗰對 flight jack 冇啊 ？flight jack 咯。呢對 green camel， 呢對就陸地嘅。要啊，呢對 one 啊。奶。Next。喂 ，sorry 啊！如果有呢對咧，我唔買嗰對。唔緊要，我哋無限金錢，發空間係啊。最緊要中意。Red Cam 係啊。唔係 Red Red October 咯。October。咪今我中到啱啱嗰個紅色袋咯。佢正在全紅之外咧，你睇呢對奶呢對奶。Carbon 係啊，呢對奶就好靚，好中意呢個。總之全紅嘅 Nike 我就好中意。好認為呢個。One。奶。黑卡王。呢對未出過㗎，黑卡王。出過銀卡王、金卡王、紅卡王。呢對好似好。黑卡王出到喺輝坡城，風波城未有。我都奶啊呢對。奶呢個風波城好勁。所以呢本書咧真係黐線。嗱，時間雖然開始唔係好夠，但我盡快講晒啦。嚟緊咧，因為今年40週年，咁真係好多搞。拉屎㗎啦，你可以講埋。咁 Nike 咧，咁 Jordan 啦，就做咗2本書，講佢畢生嘅功力同埋佢嘅偉業啦。咁咧，除咗鞋之外咧，講晒所有嘅 story。最正係咩咧？呢本叫做 Classic， 800幾蚊港幣，大家可以去買啦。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全世界1000本，你估我佢賣幾錢？全世界1000本啊！跟 number 嘅。人工包你都36個8。講多次香港呢本幾錢？800幾。呢本800嘅，呢個1000蚊咯，10倍咯。10倍。唔係800幾港幣喎。800幾港幣。呢本咧？
過萬蚊啫，100蚊美金咯，呢個1000蚊美金咯。1000蚊美金。係咯。都唔差。2300蚊美金。我諗把2300蚊講晒。其實咧，成日咧正常係唔會買嘅，咁但係其實佢歸納咗咧，呢一個咧係人正常都會買噶嘛。咁呢一個咧就係俾呢個世界上咧黐線嗰一千個人。即係你啦。我嘗試過買嘅，但係如果係美國買咧，要加10%稅，我收唔到多2300。咁咧230美金，你基本一成本係你買本書㗎啦，仲要再食多下落去啦，震都腳埋。而家我等緊有冇啲咩 website 咧寄嚟香港，即係肯寄嚟香港唔使稅㗎啦。放心，1000。呢本你買未？一齊買未買啊？呢本任係咪未出嘅？出緊啦，喺上網買緊㗎。哦 OK。咁呢本書鳩屎在就係咩咧？佢入邊除咗跟 number 之外咧，你一打開有好多係咁打開嗰啲連幕圖畫。哦，知邊啲？係啦，同埋咧佢有個手套咧係 Wings logo 帶上去俾你打開。仲有個 Wings logo 嘅環保袋㗎，全部個 packing 係。我記得好似做到Wings 嘅，係嘛？做個餅㗎嘛？啊，係啊。即係一本珍藏嘅書，炒就唔使炒，因為佢一開波已經幫你炒咗。好似 DJ 卡 King。哦，石油啦，唔係 DJ 卡 King 死咗㗎啦，你講個。Read the best。唔係個肥嗰個嘛？你咪講。係肥嗰個。Cardi 啊。Cardi 係啊，一 C 字頭我就以為係卡㗎啦。係啊。好，今日睇咁多。咩我哋完啦？嗱，要做咩咧？喂，要做咩？我照舊 share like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同埋就係咯 thank you 阿賢啊，每一次都攞啲咁經典嘅嘢出嚟俾大家。希望好快又會有嗰啲乜乜 con 啊、乜乜 con 啊咁樣邀請你哋去擺錢，跟住大家嚟去睇睇你哋啲作品。好啊，好冇？好。咁 peace。 Thank you。喂，快試下。試咗啦，試咗啦。